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 ETV 嘅歷史趣言啦。咁我哋上次咧就係講緊拿破崙三世啦，咁我哋就講到即係點樣由一個政客抽水到成為一個皇帝啦。咁我哋今日咧阿 Sir 就要同我哋講下佢點樣衰落啦。上次佢講咗佢點樣抽水成為皇帝，走下坡咪話都要同啦。好啦，交代下先。他那個盛衰的分界線是幾時啊？1845至1860。盛衰的分界線咯，分界線轉捩點，轉捩點前期，轉捩點咪就係1860咯。你點答題目啊？係咪？係好啦。點解會用1860咧？真係好得意嘅呢樣嘢。嗱咁啱1860年，拿破崙三世咧就完成咗佢嘅目標。因為其中一個很重要的政治目標就是要幫這個，其實無論是幫法國又好，又或者是幫這個拿破崙的家族又好，去洗脫一件事，就是那個滑鐵盧之役的恥辱。那麼60年就叫做完成了這件事了。為什麼呢？因為60年他剛剛讓南越，55年打完克里米亞戰爭，跟住之後嗰幾年又在東亞發展，然後60年又剛簽了這個北京條約啦，咁喺法國喺海外嘅聲望咧，就開始建立咗佢勢力啦。應該話，咁啊，另外就係話，同時間就係60年，叫做幫意大利統一個北部，即其實唔係意大利，係皮德蒙薩丁尼亞。而其實喺呢件事上面，即我哋唔講佢嗰個手段啦，要講手段先話，佢就叫做私底下背住啊。意大利首相加布爾咁啊，走去同奧地利簽咗依一個條約，停止條約。然後咧，因為其實咧喺佢同加布爾嘅合作裏邊咧，佢就講咗一樣嘢嘅，就係話法國可以幫助依一個皮德蒙同薩丁尼亞，咁啊去同奧地利去抗爭，咁啊幫助佢統一依個北部。但係條件係統一咗北部嘅皮德蒙。他要割有一些土地俾法國噶嘛，咁啊其中要割邊度咧？就係尼斯同薩福伊爾，依兩個地方。咁啊，但法國未打完長仗就已經同人哋簽停戰，但佢照攞人哋地方。咁啊，其實嬲嬲地嘅加布爾，嬲嬲地之餘，但係你強啊嘛，我小國咁點咧？好啦，咁啊到最後咧，咁橫掂都搞掂咗奧地利，咁就而家就。坐埋一齊傾，拿破崙三世就出嚟冷氣中立咁樣調停啊嘛，調停完之後就係、是、OK， 咁啊皮德蒙就照可以攞到北部，意大利半島北部嘅倫巴底，咁啊同埋威尼西亞，咁啊然後咧，但尼斯同薩福伊爾就照俾法國，但其實法國係未做曬所有嘢，即係嘅嘢，咁啊但係 anyway， 對於法國民眾嚟講，法國開始。好像又強翻咯喎，又有啲領土攞翻翻嚟嘅時候，你知法國人民咧就好得意嘅，即係佢哋其實就要一啲實際嘅利益。OK， 去到面前嘅時候，佢哋就滿足嘅啦。一啲歐洲嘅人都係咁樣嘅。你睇第將來咧，其實我哋遲啲會講呢個俾斯麥嘅時候咧，我哋講德國，德國喺嗰、那個啊普魯士，普魯士喺嗰個統一德國嘅戰爭裏邊又係嘅。你試下普魯士同埋奧地利打仗咧。打贏了，但是卑斯麥說不要補償，不要任何的賠償的時候，那些人先去黐線，對於他們來說沒有一個所謂的政治家或者戰略家的長遠的眼光，即他們就要，我總之眼前拿到的東西就攬，這個就有時就經常說，為什麼人呢是，人民是比較愚昧呢，有時候，就是因為他們不是好像，盡眼前利益，不是好像上面嗰班政治家咁樣要諗長遠，係啦係啊。不過香港啲又唔同啦，調翻轉嘅係咪先？咁啊，另一樣嘢，咁啊，去到60年嘅時候啦，咁啊，真係好似好輝煌喎。同一時間就係話60年呢個時候咧，有一個好輝煌嘅又一個好實際嘅場景出咗嚟。巴黎大重建就差唔多完工啦，就完工啦。咁啊，大家見到一個好似新時代嘅象徵。哇！依個重建啊正啊，後嚟好似係世界博覽會咧，都係巴黎搞噶嘛，喺拿破崙三世時期，其實佢有搞得呢個咩啊嘛，咁啊其實搞呢啲博覽會有個好處嘅，咁就係咧就係話俾外國人嚟到嘅時候見識下佢哋嘅富強啊嘛，美國都搞一次，搞幾次嘅，美國試過七十年代好似都搞過一次嘅，喺幾多費城定紐約啊，嗰次咧我記得咧就係、是。
嘅唯一我記得嘅就係咧，嗰時咧啱啱咧中國派啲留學生出去啊。如果你有睇一本書叫《大清留美幼童記》，係啦，嗰班小朋友咧第一批嘅留學生咧，又去參觀，又去參觀嗰次博覽會嚇，跟住就見識到好多好多新奇刺激好玩嘅嘢，啊，就改變咗中國嚇。咁啊，依度扯遠咗啦，都係法國咧。所以其實啲我應該咁講，其實咧啲國家咧，如果嗰時咧，特別係點解會搞呢啲博覽會咧，就係因為工業 show off 同埋 show off 同埋因為佢工業化。因為法國就啱啱又係咁樣咧，就完成咗叫做完成咗嗰個工業化。而工業革命我哋好得意嘅，我哋其實話講分開咗大約四波到嘅工業革命。第一波嘅工業革命咧就係英國啦，其實第二波咧就係法國，嚇德國咁樣嘅，嚇跟住去到第三波咧就係俄羅斯啊，美國都係叫做其實喺嗰陣，因為美國啱啱就係打完內戰之後做。自然打完內戰之後，其實七十年代開始做，咁所以佢有一個好強嘅經濟起飛。咁啊跟住後嚟到第四波就係、其實已經係現代，但現代就講咩咧？就唔係講煤啊，講咩？講電啊開始，講電啊，甚至乎係講開始要用新能源啊咁樣，係啦，去到而家咁樣有個新嘅革命啦，就接住。但係依啲咁嘅東西咧，其實法國咧就係啱啱完成咗佢嗰個。接住英國嗰個工業革命的浪潮，然後佢自己開始亦都富強，咁睇起上嚟所有嘢都好美好 ，very good 係咪？好啦，但係我哋中間都發現一樣嘢，就係唔知嗰時咧，拿破崙突然間做一樣嘅嘢，呢樣嘢教科書咧就好得意嘅，佢講嘅時候咧就話，拿破崙突然間喺60年嘅時候就開始對反對派讓步喎。點解咧？係啦，點解咧？其實咧就真係冇人。講清楚嘅，但其實我哋分析過咧，就係話中觀佢自己首先可能有啲自信啦。第一就係話你見到佢已經開始佢建立咗佢自己個人威望，係啦，佢個人威望嘅時候，咁啊做咗十年啦，大大話話由佢做總統到而家，係啦，咁啊你覺得其實我開始放權嘅時候，能夠爭取多少少民心，呢個第一嘢啦。咁啊第二樣嘢就係話其實佢國內嘅反對嗱，我哋上次講咗佢。52年到去60年呢八年裏面，其實係行緊一個獨裁嘅政策。咁呢個獨裁政策裏面，佢做咗啲乜嘢啊？我考翻你先，記唔記得？做過啲乜嘢？係啊，佢點獨裁法啊？禁止人嚟講嘢啦，同埋巴黎即係封鎖消息。點樣即係禁止人嚟講嘢啊？即係攞即係膠紙封住啦。即係譬如新聞只可以刊登親佢嘅觀點，反對聲音係唔俾刊登。係叫乜叫？我叫咩？四個字係新聞審查咗咧。仲有書籍審查啩？出版嗰啲叫出版審查。O K。係啦，咁啊，另外就係話個選舉權啦。哦。選舉權會點啊？係操控選舉啊嘛，係啦。好啦，咁其實講真，你做咗咁多獨裁嘅東西係嘛？咁啊，呢啲咁樣嘅措施，但係你禁咗班反對聲音，唔代表冇噶嘛。係啊。係咪先？即係有時候啲嘢咧，每一個統治者都應該要記住嘅。你越禁佢咧。啲嘢係會越大嘅，因為你其實好似玩彈弓咁樣啫嘛。你間唔中你 release 一啲嘅壓力出嚟嘅時候，其實你反而仲容易穩定。但係你不斷地去壓佢嘅時候咧，其實咧佢嘅反抗力係越勁嘅。係啊，你見到啦，所以繼續拗啦嚇，繼續拗啦。我成日覺得啲警察嚇，如果即係你覺得你情緒要發泄嘅時候嚇，啊冇問題。不過你只會激起更大嘅咩嘅啫。仲嬲，係啦，即係好正常嘅。咁但係我調翻轉頭睇啦，有時啲警察點樣咩就係佢之前俾人撳得勁咯。咁係嘅，即係有樣嘢係兩睇嘅，可以係啦。咁唉和平啲啦，咁樣咁啊。但係 anyway 去翻依度嘅時候咧，你要發現就係話你撳咗咁多反對聲音落去嘅時候，咁其實可能喺嗰個 moment 先開始佢未必 control 到啦開始。好啦，咁兼且咧其實就係話佢個旺嘅成就多數在外交上面，在台灣八年內政，內政其實不是沒有，是少，因為點解咧？其實他都幾重視一個經濟發展。巴黎大重建。如果佢嗰、那個嗰、那個佢係搞基建啦，一來係，二來就係話，如果我哋比較翻佢過往嗰陣法國政府，其實佢應該算係咧特別重視經濟建設嘅一個。因為我唔知道，可能係個時代嘅唔同。因為以往例如話，你睇翻佢大伯啊、拿破崙一世咁樣，其實佢最強嘅政績其實就係打仗咯。但係咧，其實佢都係搞獨裁政府。不過佢又係用個人威望去令到佢個權位喺法國裏邊咧能夠鞏固起嚟。但係唔係冇反對派。咁所以其實好得意嘅，我哋話喺到拿破崙倒台嗰年，拿破崙一世倒台之後嘅頭嗰十年咧。其實波旁家族嘅佢重奪政權之後，其實都幾穩定。點解咧？因為拿破崙嘅一啲缺失其實係真係存在，都係人哋記得。
但係後嚟點解會有翻波蘭包主義再出現呢，就係因為你過咗二三十年啦，去到四十年代嘅時候，突然間嗰、那個好似好多特別係基層嘅人已經忘記咗嗰個波蘭波蘭巴，即係拿破崙波蘭巴嗰個過失，而反而淨係記得佢嗰個好威風。嗯，係啦。咁依個亦都係因為由查理十世到去路易菲立呢一班人都係比較沉悶嘅。OK， 係啊。咁啊，拿破崙三世佢六十六零年代開始咧就可以轉啦，因為可能佢都亦都覺得佢唔可以繼續淨係行佢大伯嗰條舊路，嗯，淨係喺外邊咯。雖然佢繼續好熱衷於外交。咁啊，所以其實佢做咗一樣嘢嘅，就係話六零年代開始佢擴大咗嗰個立法機關嗰個權力。咁、其實你知道，如果我哋喺呢個現代嘅政治裏面，政府嗰個行政、立法、司法三權係三權分立，三權分立噶嘛。咁啊，理論上立法機關係能夠係監察呢一個行政嘅分支噶嘛。嗯、不過喺佢嘅治下咧，初咧其實係合作嘅，理論上係其實基本上係行政主導咯， okay. 即係話咩咧？就好似而家香港，香港立法機關其實就冇乜力量去，可能可以去制衡個政府嘅、好啦，但係佢唔係喎，佢開始咧，佢擴大佢嘅權力，立法機關嘅權力之餘咧，就係話允許佢嗰個議會可以自由舉行辯論，一啲出版物都放寬咗，甚至乎立法機會。嘅議會裏面嗰啲記錄都可以出版出嚟，俾人哋睇，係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冇出版嘅，而家係我哋靠我哋班網民喺度刮資料，然後話俾我哋知建制派原來不斷出賣利益啫嘛。係咯係咯，唔好喺我個節目度講粗口啦。係依度好多教育電視嚟噶嘛。好啦，你翻港人港事先講啦依啲。好啦，咁另外個審查制度咧，都係噶，放寬咗，都放寬咗噶喎。咁甚至乎佢做咗一樣嘢係標誌嘅，就係話咧六九年，不過已經係尾聲啦，去到佢帝國沒落之前尾聲。六九年佢任命咗一個自由派嘅成員，叫做埃米爾奧利維耶，係咩人嚟？係啦，咁佢其實就做首相，其實本身佢係反對派嚟嘅。OK， 但係佢話佢嗰個如果我哋要分嘅，其實佢少少係自由主義啦。咁但係同拿破崙嗰個立場嚟比，理論上其實係抗衝嘅，就係衝撞嘅，但係佢願意將啲權力開始下放翻出嚟，咁所以其實咧喺歷史學裏面咧，我哋叫依段時期咧叫做六零年到佢倒台依七零年依十年裏面，我哋叫自由帝國時期。咁啊，同埋咧佢當然啦，佢保留翻少少權力嘅，例如話佢保留咗逐項去修改預算案嘅權力。另外咧就係話佢就將個財政嘅大權咧繼續揸住嘅，佢冇被擺落去俾議員裏面嘅，但係好得意嘅，你一放咗權嘅時候，人哋只會要求更多嘅啫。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其實，你既放啲又唔放啲嘅時候咧，其實就有問題啦。咁你一係就即係全盤改革，但佢又唔係喎，佢又 hold 住咗啫喎，即係佢唔係一個前進嘅過程，而係佢放啲之後就停。OK。係啦，咁依樣嘢咪咁人民自然或者甚至乎啲議員就會要求更多，佢哋需要。因為好老實講，政治依樣嘢從來人係不可靠噶嘛，係咪？幾外表正義嘅人都好，其實佢都係需要監察噶嘛。好啊，咁啊，另外一樣嘢就係話乜嘢咧？其實點解呢個財政大權要自己揸住咧？而啲議員點解要攞咧？另一其同埋又同拿破崙呢個搞經濟嘅項目有關嘅，因為咧嚟我頭先講過啦，佢因為佢咪搞呢個巴黎大重建嘅，係啊，咁佢嘅基建工程。佢搞嘅基建工程，再加上外交上面嘅政策，外交政策要打人嚟啊嘛，其實係負債嘅。負債幾多咧？好多個零啊，要數一數先。過十八千萬、十萬、百萬、千萬、萬萬。嚇！咁億？咁佢點還啊？十億發落，佢點還啊？點還？冇㗎，所以佢其實佢要整頓人。因為同埋咧，其實咧，拿破崙三世有樣嘢就衰嘅。其實咧，佢嗱，我頭上次講過，佢就係靠抽税上位啊。係啊。但個問題係咧，如果佢實際嘅行政能力或者管治能力嚟講咧，佢係咁樣嘅啫。咁佢交比起拿破崙一世咁樣，其實佢係咁樣嘅啫。咁啊，其實佢又唔識打仗，但係佢又要揸軍隊，佢唔識管錢，又要揸財政。係啊，佢唔係好嘅。咁你話佢識唔識理事咧？即係依個見仁見智啦。咁但係咧，佢又中意咧唔識嗰樣嘢做嗰樣。咁啊嗱，以依一個管錢嘅為例啦，咁佢爭咗成十億法郎。十億赤字咗十億法落，咁啊佢就為咗，即係其實佢冇能力去管呢個財政事務嘅，
咁啊，而家啲大白象夫情爭幾多啊？高啲少幾多？幾廿億啊！我唔知嗰個點管啊，真係。係咯。咁你極嘢嚟講，極依個十億都咁樣啦。係啊，今日當然二百年前嘅十億同而家比真係差唔多啊，我覺得係。好啦，咁啊最好笑就係、是。咁你商界見到個政府唔係好識管錢，又爭人錢咁樣，咁其實佢為咗咁要補鑊噶嘛，咁佢為咗要重振商界嘅信心，好簡單，我將部分嘅責任卸俾議會，哦，咁卸駁咯，佢卸完駁之後咧，但佢點卸俾議會啊？咁你卸俾議會冇噶，咁啊其實好簡單，佢就做咗嘢嘅，嗱、啊，佢就喺預算案裏邊咧，佢又開始佢搞一樣嘢，佢俾議會咧有時候咧可以逐項去、表決，但收咗個權力就自己揸翻，係啦咁樣。咁啊，另外咧就話將某啲權力咧就下放俾佢，咁即係話變咗我通過呢啲錢嘅時候咧，我一樣嘢你有份㗎，你有份㗎咁樣，咁樣咯。好啦，同埋咧錢係咁樣啦，搞啦，但係佢搞唔搞掂咧都唔係好搞掂啊。咁另外咧就話喺嗰個政治架構裏邊，佢做咗一啲重組。個重組係乜嘢咧？就係話佢將嗰啲反對派啊納入。全部就早即係其實佢就開始嗰啲反對派咧，本身佢想拉攏佢哋，嘗試啦。所以你頭先聽到我就係話佢拉攏咗阿奧利維耶，咁啊去入政府啦。好啦，咁但係問題係喺前期嘅時候，佢嗰班佢所做嘅措施，佢又搞到而激嬲曬啲反對派嘅議員啦。咁人哋咪好簡單，你有一個共通嘅敵人。我咪集合埋一齊反對你咯。咁嗰班政治反對派又多人喎、哦，有咩人咧？嗱，天主教徒。哇！教徒啱嘢。有唔係啊？佢有啲係咩唔滿意教宗政策嘅天主教徒？有啲係乜嘢咧？係正統主義者，正統主義者即係波旁王朝嗰班。嗰班支持者。咁啊，有班係奧爾良主義者，即係支持之前七月王朝嗰班人。奧爾良人。咁啊，另外有啲咧係咩咧？就係、是、保護主義者，同埋有啲共和主義者。共和主義即係因為之前法國有搞共和國噶嘛咁樣。好啦，呢啲咁樣嘅內部嘅鬥爭，咁啊其實對佢嚟講係一個好大困擾嚟。而最正一樣嘢係乜嘢咧？佢開始有病，身體唔好。身體唔好嘅時候，例如即係有多啲腸胃有問題啊，肝有問題啊。又開始有肥胖啊，肥胖是病嚟噶。咁另外仲有咩咧？可能是處理政治壓力大，你可以精神出現問題。精神出現問題的時候就有個問題啦。通常咧，我哋睇中史嗰邊嘅時候咧，你講緊例如我俾一個人物你最明顯嘅唐高宗。O.K. 唐高宗。唐高宗又係精神有問題啊嘛，跟住點樣啦？阿邊個乾淨？武后啊嘛，武后係阿武則天乾淨啊嘛，開始個老婆出嚟啊嘛。好啦，一樣。拿破崙三世又係開始咧，有時精神有問題，唔係好掂嘅時候咧，歐仁尼啊，今日歐仁係啦，皇后啊，歐仁尼就走出嚟啦，咁啊間唔中就會自己話事，係啦，咁啊會有啲咁嘅嘢，咁啊再加上好得意嘅60年之後，唔知係佢時運低啊，可能，外交政策開始失敗啦，哎呀，係啦，咁啊外交政策我哋下次再講，因為唔係好夠時間，但係我頭先再講一樣嘢就係話，咁係咪真係佢好似乜政績都冇咧？有咁咪，因為我都頭先講咗啦，佢好重視嗰個社會同經濟政策，因為佢冇錢啊嘛。咁變咗其實佢都幾大力咁樣去推動基建啊，基建嘅咁樣係啦。咁啊，所以頭先一樣嘢就係話，第二帝國時期佢講咗一樣嘢，佢叫做咩？將經濟目標清楚咁樣放喺第一位。OK， 咦？係咪好似重中之重？係啊，重中之重係咪好似而家咁樣咧？係啊，係啊，而家好似而家咁樣咁啊，所以其實佢做咗啲嘢促進自由貿易啦。促進自由貿易，跟住你其實有時候降低一啲貸款嘅利息，咁啲工商鼓勵工商業啊嘛。你睇下而家政府做嗰啲嘢都一樣。係啊，你話啲咩中小企業貸款啊，嗰啲咁嘅嘢咧嚇。咁啊，另外就係講咗好多次搞基建唔講啦。咁啊，另外佢打破咗啲貿易壁壘嘅。OK， 係咁啊，令到其實第啲法國嘅物流咧。繁榮啲嘅，係啦。咁啊，你見到其實，佢所以其實第依段時期嘅法國嘅經濟咧係好嘅噃。如果同咁睇市面嘅時候，係啦。咁啊，但係超慘嘅就係你見到頭先我哋講佢內政上面其實有好多反對派開始去喐佢啊。係咪？咁啊，然後再加上一樣嘢就係話佢60年代開始咧，側邊咧開始有個人咧出嚟，就係嗰個係普魯士。俾錢嘛？係啊，普魯士俾錢嘛？啱喺嗰同一期，咁啊同一時間，其實佢好搞笑嘅，因為如果你睇嗱，如果係法國喺啊鏡頭係應該係依邊西邊啦，咁啊意大利喺依邊，然後咧德國咧係依邊，普魯士係依邊，啊奧地利喺依度，咁啊咁樣連埋，咁啊奧地利同埋法國已係舊式嘅兩個強權。好啦，但係而家咧就係話普魯士咧就開始
起嚟，崛起，然後佢統一緊，佢做緊啲統一動作。下面意大利咧，其實都弱嘅，但係佢又係統一緊。咁所以其實拿破崙點解要反口咧？驚佢強大得滯咯。係咯，都驚佢強，即係開始佢又唔係佢嗰時一開始冇意識到佢會強大。係佢覺得促進佢係好嘅，但後嚟覺得後嚟突然間醒起，如果有一個統一嘅意大利嘅權力喺呢度嘅時候咧。其實就不會話對佢嘅邊境有威脅，但係對喺國際事務上面咧，如果依個權力唔係支持佢嘅話咧，就有問題啦。係、okay. 啊，即係依個佢突然間先嚇，你見到，所以你見到佢諗嘢咧好直興。係啊，係嘛？冇一個好長嘅。係啦、啊，所以其實你話佢點解會成日都轉嚟轉去咧？依、下轉嚟轉去喺外交上面就有問題。咁我下集翻嚟再下集再講依個外交。好，依、這個亦都真係佢點樣跟住後嚟崩潰啦個帝國。好，下集再見。